你唔做嗰個 footwork 咧，你嗰個 volley 係冇前途嘅。記住係 step forward 上嚟去撞擊呢個波嘅。嗱，試下咯喎。嗱，打緊嗰邊位啊嘛。你睇下點解會向咗呢邊咧？係啦，再嚟前啲，望住個波嚟去啊！我要啲波全部 step forward 去攞嘅 ，no， 係上，係 good， 係埋身，係嘛？埋身你側開個人去啦，唔好縮起隻手都係 punch， 係嗱，呢個先至係波啊嘛，係嘛？見唔見啊？係咪好實淨？同埋咧，你個人係企硬喺度咧，係擺個位出嚟嘅。OK， 咁呢個係個 forehand volley 嚟嘅。見到未？嚟講，第一嗱，你就係習慣咗拜神式咁去打法，前邊你冚人一巴，你都唔會咁樣遞上嚟，我冚你啦，兜嘢就冚埋佢啦。呢個就係越縮埋嚟咁就縮呢度咯。我個身縮，即係我隻手唔會縮㗎。哦，係咪？啊，我最多聚埋喺呢度啫嘛，喺呢度喺呢度啫嘛，係嘛？但係我唔會咧係拉起個球拍，或者咧係就咁遞高個球拍㗎嘛。遞高個球拍係因為我要冚波啫嘛。OK。掂咗未？去，係，再前啲，係咪好正啊？實淨啲呢波，係，再，嗱，一喐多咗嘅話，你自己又嚟啦，去啦，係，走埋去浪呢度出嚟噶嘛，係咪好簡單？好啦，咁呢邊又點打啊？咁啊死得啦，係啦，你只係向翻多少少呢邊就得噶啦。好，呢邊位咯喎，係。縮咗隻手啦，係咪？冇得縮嘅都話喺前邊浪過去咪係咯。嚟，係咪？擺過去，再嚟，呢球實淨啲，縮起佢，係，唔好收，係嘛？唔好咁樣向，側地喺前面一側落去就係㗎啦。呢個純粹係自然反應夠嘅，冇食正個板啊！好啦，呢隻板晾住出嚟，啲波零舍好打㗎，嗱，個 backhand 知唔知衰咩？揈下咁，冇得揈嘅，係揸穩個球拍擋嘅啫。
OK， 好啦，而家喺前面啦，試下啦。backhand， forehand backhand 都有。好，呢邊呢邊，哇個板面開晒啊！你知就好啦。個板面開一晒，閂嘅話又瀨嘢，一開嘅話就高晒。係啊， firm 啲，總之你就咁撞波就得㗎啦。得我。哎呀，好，企定呢度，一個、兩個，唔係前啲，唔使拉板，太多啦，拉得喺前邊晾出去已經係啦。OK， 係嚟，係咪？搭上去，望住個波，係咪嗱？你收晒隻手嘅話咧係冇用嘅，你只係咧係要係punch清個波咁解啫嘛。你撞擊個波咁解啫嘛，唔好拉咁多。係。搭前上去，嚟個，嚟， ，sorry， 係嘛？你成日都翹晒手，係呢個拜神，拜咗神添，係咪？喺呢度前邊嘅啫嘛個版面，一、二、三、四都係咁爆出去，一，係咪？呢個中波呢度，一、二，見唔見啊？見唔見我攬嗰個夠唔夠快啊？有冇睇到我一轉呢度，跟住已經係，但係我去到邊個球拍已經喺我前邊啊嘛，你就唔係，你去到邊嘅話個球拍喺你後邊，係咪？我哋追埋去嘅話呢度呢一度咁去噶嘛，球拍前面，係咪？你唔識得將個球拍盡快咧係擺出去啊嘛，預備搭上去，係咪嗱？縮起隻手啦，係嘛？呢啲咪冇力咯，係嘛？你縮起隻手啊嘛，你收晒力啦嘛，唔係撞出去啊嘛，收晒力，所以啲波唔去。係嘛？你打人都係咁啊！你個拳頭出去嘅話，呢度出嘅話係咁樣出去啊嘛。你唔會話咧一掂打落收喺度咁點打？砰出去咁啊！嚟又係咪縮起隻手？係啦，嗱，見唔見啊？係嘛？你縮同埋咧係側，係嘛？起碼呢下呢條側，但係你個拜神手啊嘛又。好，打晒呢袋佢啦，唔好搞咁多。睇住啊，左邊右邊都有啊，預備。係咪嗱？成日都係呢度，呢個係動作，喺前邊壞習慣。前邊又係搭，啊！你搭好嗰步喺前邊咧，係晾個波出嚟噶嘛。拜神手，哎呀！好，預備，去，拜拜。哎，sorry， step 埋去，嚟啦，縮起隻手，縮起隻腳，嗰個步點咧係要準確地咧係晾埋去噶嘛，係咪？你個步點完全唔啱，跟住隻手又唔去，搭，係，望住，食唔中個版面，好過你食到然後咧係去唔到啊！嚟，係咪嗱？你伸隻手係冇用噶，你隻腳要去咁啊！
預備呢邊，拜拜，嚟啊！係啊，啊！冚唪唥，你根本對唔住啊，你係 sense 唔到嗰個內球 movement 啊，係咪？你只係插隻手埋去。純粹自然反應咯。你其實你係望住個波，隻腳係要喐先，然後咧個球拍喺前邊咧係打嘅，半步你都要喐嘅隻腳，呢半步我都要喐，呢半步都要喐，埋身嘅呢半步喐，開身嘅呢半步喐 ，OK 啊？半步你要識得隻右腳搭上嚟喺前面啊，企前啲，搭隻右腳嚇，再嚟搭隻右腳，係嘛？你咪叫出去㗎嘛，浪出去咁嘛。啊！預備，係咪嗱？你飛起都冇用噶，係見唔見啊？係見唔見啊？使乜用力嘅啫？揸穩個球拍喺前邊，係嘛？塔 Q 都一樣打到啊！你吹咩？好嗰邊。嗱，你隻腳唔識喐啦，係咪？呢隻追殺啊嘛，係咪啊？有時插水咁，個波唔會撞到佢噶，冇借晒啲力噶。預備呢邊，嗰邊，係咪啊？縮手啊！你縮晒手啊，變咗你中個波係冇力㗎。預備 ，step 埋去，係 step 埋去，唔得啊！你反手玻璃，係咪啊？嗱，你縮晒隻手，唔係 naturally 咁咧，係擺個球拍埋去。你睇下，一、二，啪啪，嗰度刮人一巴嘅話，唔使拉手噶嘛，喺呢度去，喺呢度去噶嘛。你咧就係要拉喺後邊之後咧，跟住咧仲要咧係中波下咧係冇力喎，隻手係鬆啊！揸唔實個板啊！就咁擺前啫嘛。所以如果你個球喺前面嘅話，你唔會揸唔實嘅。只有你個球拍喺後邊，你先至會咧係揸唔實個球拍嘅啫。OK， 揸唔實啊！摁起啲，放鬆啲隻腳，去。係，去，係，去，係，去，嗱，望住個波，望住個波，係，見唔見啊？最靚嗰下㗎啦，啊！頭先呢下咪覺得自己好靚啊？坐低個人，係嘛？呢下隻腳又唔啱啦。呢個用錯咗左腳 ，step 前啦，係咪啊？你用咗左腳先，你要攞到呢一個嘅感覺先至有用噶嘛，係嘛？喺前邊啊嘛，你見唔見最後嗰下係喺呢度咁樣浪出嚟噶？你嗰下咧踎低喺呢度前邊咁樣浪出嚟嘅，你睇一睇睇波嘅時候，你睇下人哋啲 volley 係點樣喺前邊去打個波，你睇下佢個版面係點樣向，留意呢兩樣嘢，前邊同埋個版面，隻腳咧係點樣出嘅。OK， 好，執晒啲波去練開波啦。